Hello， 大家好！一玩遊戲真係精神啦，係嘛？一玩遊戲梗係有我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請出嘉賓先，陳世安、溫力明同埋阿 Baby 啊，呢邊就係吳國敬、裕美同埋高浩正。你唔做司儀，做翻玩嗰個啦。好啦，既然新年咧，我哋玩個新年嘅遊戲。新年每笪地方咧都唔同習俗嘅，馬來西亞有馬來西亞唔同啦。我哋國內有國內唔同啦，因為大家而家知道啦，廣州朋友睇緊，香港朋友睇緊，咁香港嘅習俗會唔同啦，或者美加都會唔同。好啦，我哋拍咗4條片，其中咧呢個新年習俗咧有一條片係假嘅，咁究竟睇下邊個估得到啦？因為我都未睇答案，我哋一齊睇睇，去片。喺中國北方嘅人咧，過年就會食餃子㗎啦。而佢哋就會喺包餃子嘅時候咧，將啲貴重嘅嘢包入餃子裏邊嘅喎。咁邊個食到嗰粒餃子咧，就會成年行好運㗎啦。杭州人咧喺冬至之前就會買好多蘿蔔嘅喎，切完啲蘿蔔之後再洗乾淨，就擺入個罌度。然之後再撒上一層一層嘅鹽去醃啲蘿蔔㗎。耶！冬至到啦，咁就請神開光。然之後咧，再將啲蘿蔔攞出嚟炒肉拜神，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我哋馬來西亞人咧過農曆新年嘅時候就會食七彩魚生㗎，將啲材料加好之後咧就可以開始撈㗎啦。但係記住撈嘅時候要講啲吉利嘅說話喎。哇，犀利啊！越南人咧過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同我哋食嘅團圓飯係唔一樣嘅喎。原來咧佢哋食團圓飯之前咧就一定要食粽啊，咁咧成年先至會行好運。好啦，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大馬人啊，梗係知個答案係唔係啦，係嘛？杭州人係咪咁嘅咧？北京人食餃子係咪咁嘅咧？一話係，好，即刻寫答案啦！可以畫圖，可以寫出嚟。究竟邊一樣係啱嘅咧？越南人係咪一定喺新年係食粽咧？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畫咩啊？你介紹下自己，拎起支咪啊！其實我畫緊嗰個粽子，因為咧我覺得係唔啱嘅。你覺得越南人咪食粽㗎？係啊。我覺得你喺度畫放紙鷂喎。其實未畫好㗎。哦，未畫好啊！好，繼續啊！你咧？好。你畫咩啊？我畫粽啊。你畫粽啊？係，呢個係粽嚟嘅。你又覺得越南人唔應該食粽？應該係唔食，應該唔係食粽㗎啦，我相信應該。係咩？係啦。粽係幾多咩季節食啊？係嗰個端午節。端午節關越南人咩事啫？中國人先有端午節啫嘛。越南有個屈原咩？傻下傻下。你咧？第三啦。第三係咩啊？我見到個煲嘢啊，之後有個腳踩落去嘅。啊！而家有木竹噶嘛，即係佢整乾淨晒先踩啊嘛。我睇見我都唔想食啊，講真。係，好驚啊嘛。點解你隻手得4隻手指嘅？腳嚟嘅。啊，腳嚟啊！係啊，腳4隻手指啊！我唔識畫畫啊，你講。唔識畫畫寫字啊嘛，又唔識字啊？我唔識華語字嘅啫，其實。你唔識華語字？係啊。我唔識英文咩？依家你唔寫英文？又係喎嚇，唔好意思啊，呢個。真係。係啦嚇。上面嘅觀眾，你覺得佢係咪好似阿側田咁傻更更啊？好啦，阿勁，嗱，我識寫中文字啦，係咩？咩啊？臭腳難聞，我頂唔順。咁你係估啫，人哋講習俗噶嘛。咁我就估呢個啦，點識啊？未必一定嘅。用腳踩喎。你又覺得用腳踩又唔啱啊？唔係，因為我啱啱睇完都唔想食咧。幾鬼多！我哋打魚蛋呢啲，嗰啲魚蛋係咁踩完啊，撻絲夠好味啊！你問下高浩正啊！新年流流冇嚟用隻臭腳踩落去鹽嗰度啊，唔得。有咁多毛啊？係咯，好核突啊！入咗去又掹唔翻出嚟，咁用得你嘅？唔好啦啩。好啦，佢哋3個都話2號唔係，你哋咧就有4號唔係，4號唔係，即係5個啊，唔係4個加埋你。係覺得隻臭腳啊唔應該，咁啊都唔係個習俗問題啊！你係覺得拍條片有問題啫。你兩個咧就唔識中國歷史嘅。
越南啊冇屈原噶嘛，其實係識㗎，只不越南啊過中意有屈人嘅啫嘛，邊有屈原嘅啫？係嘅咩？梗係啦。我應該總唔應該係過年應該有啊嘛，我相信啦。好，而家開答案，呢兩個係傻嘅，越南新年就係食粽嘅。好嘢！杭州人咧就唔係醃酸腳嘅，所以咧就冇理由用隻腳踩嘅。OK，好。